個博物館。咁啊入到館之後咧，就請同學啦，一定要跟上我啊，然後我哋喺館入邊咧就唔可以有太大嘅呢個聲音啦，啊要保持呢、個即係安靜啊，咁啊參觀，咁我哋從頭睇到尾睇一圈，大概係成個時間大概係45分鐘到1個鐘左右嘅呢個時間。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坐大概30-40分鐘車，我哋就會去到佛山嘅呢個科學館啦。啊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依家接落嚟要去睇嘅呢個順德博物館啦。啊，咁啊順德咧發展到依家，咁佢依家係主要係做啲咩嚟發展呢個區域㗎咁樣？順德咧佢80年代之後咧，佢就係廣東嘅4小府，經濟發展好好。咁佢主要咧就係企業比較多。咁佢主要係咩企業比較多咧？白色家電企業。